今日咧6月21號星期日啦，屋苑呢個美式中心咧，去睇下有冇嘢食。咁咧今日又係另外一個光景，牛湧湧啊，全部啲台都滿晒咗啊！係啊，全部滿晒座，好多店都要排隊添。咁我哋一陣睇下食乜嘢啦。咁咧我哋研究員咧就似乎係想食呢個披薩啦。我同阿哥哥，咁阿哥哥就見到咧就最抵呢就26蚊呢個，佢就話係有肉嘅。咁我哋睇下一陣行到埋去柯打嗰陣時睇下係咪啦。好啦，跟住嚟呢個咧就係 pizza，就揼咗啲咧芝士同埋呢一個 ham 喺上邊嘅。呢個就係頭先我哋睇餐牌嗰陣時見到嗰個啦。